咁我係你今日嘅 counselor 啦，咁我叫 Winky 羅慧儀。咁好多謝你即係應承咗我去參加你呢個嘅一節性嘅個人輔導啦。咁我呢度有張參加同意書想你即係可能簽翻名咁樣，同埋知多啲就係我哋即係輔導嘅過程裏邊，即係有啲保密嘅原則去即係要去做到啦咁樣啦。咁我哋咧就我哋咧就係嗰個目的就係即係我而家係做緊 project，即係我哋需要即係咁樣去錄片去呈現翻，即係俾其他唔同同學仔睇，就係可能抽少少時間出嚟咁分析，就係我哋嘅輔導嘅技巧啦，我哋用咗啲咩 skills 啦。咁呢個過程咧就會由翻我哋樹仁大學嘅唐家豪嘅博士去即係做一個監考嘅。咁雖然咧就係呢度有講就係話一次性嘅考核啦，但係我哋都會好認真去對待咁樣，即係以你哋權益為優先咁樣嘅。咁我哋呢度咧就有少少就係保密原則咁樣啦。咁就係涉及一啲人身安全，任何人嘅人身安全，可能你屋企人即係你之後可能提及到可能有啲家暴又或者其他嘅情況啦，或者有啲緊急嘅情況啦，呢啲法庭嘅命令都要，即係我哋都會需要去話翻俾即係我哋嘅唐家豪博士聽嘅咁樣啦。咁我哋嘅輔導嘅安排就係喺呢間房入邊啦，所以就同埋你即係我哋呢個係自願嘅性質啦。咁如果你有需要，即係可能講到位有啲係唔舒服嘅，咁其實都你隨時退出係唔會有任何效果啦，即係後果咁樣嘅。咁你可以睇一睇，就係我哋同埋我哋講翻就係我哋輔導嘅大概時長就係今個 session 就係45至50分鐘嘅咁樣啦。你可以睇一睇即係成份 form 有冇問題，然後喺後邊呢度即係簽翻就係個名咁樣。咁可以睇一睇就係有冇問題咁樣咯。嗯。好，OK，thank you。呢張 form 你可以收好先，係啦。好。咁係啦，咁好多謝你即係接受咗我哋即係呢個一次性嘅輔導環節咁樣啦。咁你可以即係介紹下你而家即係自己究竟係即係有啲咩係想尋求幫手㗎咁樣。我而家依一科啦，咁嗯嗯就有個問題就係冇乜動力去揾工咯，嗯嗯嗯。然後嗯，我覺得自己都有啲拖延症，所以就想知會唔會有啲咩關聯？嗯，即係啱啱提及到就係即係醫一科啦，即係你而家就係即係就嚟畢業嘅季節啦咁樣啦。咁但係你因為啲拖延，所以就即係可能搞到你有啲嘢係做唔到。有冇講多少少就係關於你拖延嘅情況係點？嗯，我覺得拖延再加埋一啲比較冇動力咯。咁嗯拖延嘅 example 有可能其實誒好似做功課咁樣咯。我知道個 deadline 係就嚟近嘅，但係嗯我知道自己係會做嘅，但係就會一直會拖住去最後一日先做，因為我知道自己一定會做到，所以就嗯成日都唔會想提前去準備咯。所以就呢樣原因，我就令到我揾工呢方面都好受影響。嗯嗯。即係你啱啱講到就係、即係因為拖延啊，所以就做到就係有啲譬如你功課上面即係 deadline 啊咁樣，你就會好趕住去做，但係你就你知道你明明自己係最後一刻都會做到嘅，但係咧就即係中間就可能你覺得你自己係有嗰個時間去做，但係你因為冇嗰個動力而導致到你可能有啲拖延情況咁樣。你而家係讀 U 啦，咁呢個情況你喺中學又或者之前係咪即係經常遇得到，定係你淨係讀 U 開始先有呢個情況咧？係。嗯，我覺得。
應該由中學都一直有呢個情況咯，嗯所以就比較難去改善。嗯嗯。誒、中學你介唔介意講下你中學即係幾時發現知道即係自己有呢個拖延嘅情況咁樣講多少少？係好似考 DSE 咁樣啦，其實大家放咗 study leave 之後都會好努力去温書或者點樣咯，但係其實嗰一下我仲未好多動力啊，所嗯以其實放假之後其實我未必係日日都開始温書咯，所以就其實好嚴重嘅，我覺得就係、嗯考 DSE 可能前一個月先真係好認真咁樣温書咯。嗯。所以就係都係好好嘅例子啊。嗯即係你啱啱講到就係 DSE，就係你前一個月先開始温書咁樣啦。你即係拖延嘅時間，你通常會做啲乜嘢嘅？拖延嘅時間，係係。嗯，有可能同朋友出下街啊，然後打下機咁樣咯，即係就偏向想做翻自己嘢咯，因為比較有動力啲，即係同埋開心啲。嗯。啊，好得意喎！即係啱啱就係聽到你講，就係話可能想即係拖延嘅時間去同朋友出下街啦，同埋一啲打機嘅時間係即係我聽到嘅係你呢啲時間係即係拖延你做呢啲嘢時間係比較上係舒服啲咁樣，有呢個情況喎。咁我可唔可以即係理解為就係你即係做呢啲？即係做翻自己嘢，而唔係可能做一啲即係實質上你要温書啊嗰啲情況啦。咁你係相對上面係放鬆啲嗰個狀態。我覺得係嘅，即嗯嗯。係咁我大學之間都有一段 exchange 嘅經驗啦，哦。咁就係去日本度讀日文咁樣啦。嗯咁我發現其實咁我自己都比較中意日文呢啲文化，咁嗯相反就係喺日本嘅大學反而係更加主動去温書啊，即係唔會嗯。拖到最後一刻咯。所以有可能我覺得我中意某樣嘢個動力會大啲咯。哦，即係都啱啱聽到你講話，即係你 exchange 有段時間去咗 exchange 啦。你係去咗幾耐時間嗰陣？去咗一個學期左右。一個學期左右。你嗰一個學期，啱啱聽到你講話，你喺日本即係可能比較有相對上係有動力去温書，好得意真係有聽到呢樣嘢。咁你覺得即係可能喺日本嘅嗰個，即係點解會喺日本會有更加多動力去温書咧？而喺香港就即係好似差咁啲咁樣。我覺得係因為去交流係好難得嘅機會咯，嗯所以就會更加有動力啦。同時我自己都好中意日本啦，所嗯以我覺得就會莫名其妙會比較大動力啲去做每一樣嘢咯。嗯相反喺香港，即係其實好似每一個 moment 都可以去做咯，所以就嗯冇更加特別想去努力咯。嗯。嗯，如果咁樣嘅話，我可唔可以理解為就係你喺日本嗰個環境裏邊嗯，係你中意嘅，即係係。可能相對上面你會舒服啲，你去有更加多嘅動力去温書啦。咁而喺香港就係即係你接觸唔到你自己中意嘅嘢，所以就嗰個動力就低啲。我可唔可以咁樣理解？覺得都可以啊，因為嗯喺日本度讀書，大家都好勇於分享自己嘅經驗或者點嗯樣啦，即係冇嗰種香港咁 competitive 嘅環境咯，所以嗯就喺香港就莫名其妙有啲壓力啦，所以嗯就搞到自己好似冇乜動力咯。嗯。誒、都聽到就係你啱啱講話喺日本嗰個即係相對上邊讀書個氛圍係比較放鬆，即係大家會好放開咁樣去傾偈啊，又或者即係喺香港就相對上面可能係咪你會覺得就係個個都喺度讀書咁樣，跟住係就有種即係莫名其妙壓力。理解理解。我覺得即係講翻揾唔到，即係誒。嗯
未開始揾工咁樣啦，即係有啲焦慮，就係因為其實喺香港讀書，我覺得自己比較偏向死記爛背嗰種，哦，所以就好似讀完一科之後就會唔記得咗，冇乜應用嘅機會咯。嗯，所以其實未開始揾工都有一部分係我未太了解到自己想做啲咩咯。哦，誒、即係你啱啱有講到就係揾工，即係係咪即係比較迷茫啊？係唔知道自己揾啲乜嘢咁樣。誒、如果咁樣嘅話，我可唔可以理解為就係即係你喺香港嗰個節奏係相對上面比較有好多不確定性，又或者嗰個文化令到你覺得就係即係對於讀書，又無論係讀書上面啦，或者揾工上面係比較困難，可唔可以咁樣理解？嗯嗯嗯。啱啱就係提及到你即係可能揾工上面，即係你比較唔知道點算，你可唔可以講多少少關於就係可能對於即係一啲工作，即係揾工作上面，你係嗰個心情係點啦？又或者有冇啲經歷可以分享俾我聽下？就係因為我係讀金融啦，咁其實嗯嗯係好多 position 可以 apply 啦，但係就因為我未太清楚自己想做啲乜嘢，所以就嗯更加難去知道自己要去 apply 啲咩啦。嗯再加上可能朋輩都有啲壓力啦，其實都好多人開始揾工啦，咁但係佢哋就同我係唔同 major，所以都冇乜經驗可以吸取到咯。嗯。即係就係聽到你啱啱講就話關於你即係一啲揾工上面，即係可能明明可能面前有咁多選擇，但係即係自己都唔知道需要揾啲乜嘢工咁樣，唔知道有啲咩係適合自己嘅係咁樣，跟住加上就係你朋友講就係即係因為你同朋友嘅 major 有啲唔同啦，所以導致到就係你都即係我可唔可以咁樣理解，就係你即係因為一啲朋輩影響，或者即係可能一啲社會嘅即係風氣，又或者一啲節奏，令到你係好唔 confirm 自己係行邊條路，可唔可以咁理解？可以係。咁我想問多少少，就係你對於就係揾工嗰種即係壓力啦。如果1到10分，即係你個一就最低壓力嗰個評分啦，咁10就係最高壓力嗰個評分，你會形容即係你而家呢個狀態係幾多分？嗯，我覺得都有7至8分咯。嗯然後我嗰個分數係 depends on 我就快畢業，如果嗯越近嘅話，嗰個分數會越高。嗯，所以就係臨近即係揾工嗰個不確定性，同埋你嗰個好焦慮嗰個心情係越嚟越高咁樣，因為你驚即係自己揾錯工，又或者即係有好多唔確定性咁樣。再加上就係我即係我都明白就係我身邊都好多朋友講話即係好難揾工啊咁樣啦，即係我都知道就係即係而家市道唔到唔好咁樣啦。呢樣嘢會唔會即係都會影響到你學業？即係你個行業裏邊都係有好多因為呢個情況而即係又揾唔到工。即係你可唔可以分享多啲就係你揾工上邊你係驚啲乜嘢？即係嗯，我覺得係咯，除咗經濟上，即係香港嘅市道唔好，嗯嗯即係